下面有請温大伟博士為我們證道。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先禱告交託上主，感謝上主施恩招聚我哋弟兄姊妹聚集喺一齊敬拜，求主開我哋每一個人嘅眼同埋心，好讓你嘅真理康正我哋嘅生命，好叫我哋喺世上結出好果子，榮耀你，做好我哋作為教會嘅本分。主開我哋嘅心眼，高孩子嘅口，讓今日無論講嘅聽嘅都聽到你對我哋講嘅說話，以至於我哋能夠日常忠心跟從，奉基督耶穌嘅名禱告，阿們。好，咁今日呢，好高興又同大家一齊分享神嘅恩典、神嘅話語。咁今日呢，我哋就開個新嘅系列。過去嗰9個月呢，我哋就講咗8福。點解8福講咗9個月呢？因為聖誕節講咗聖誕節嘅主題，咁所以加埋另外8福就啱啱9次。咁由今日開始呢，我哋開始講十誡。咁所以我喺呢度侍奉嘅講道嘅侍奉，我嘅計劃啦，如果主允許嘅話呢，就係講8福、十誡、主禱文。咁就將呢3個主要主同埋上帝對我哋嘅吩咐同大家分享。咁就再提一提大家，我哋今日教會聚集喺呢一度，我哋係咩啊？教會呢個字，中文教會呢個字，本來希臘文就係 Ekklesia 就係咩啊？就係指一個群體，係被神召出嚟聚集嘅群體。點解我哋俾神召出嚟聚集啊？我哋係乜嘢人？神要召我哋出嚟啊？我哋係咩人啊？罪人。罪人被召集出嚟之後，我哋就係乜嘢啊？門徒。我哋係被召跟從耶穌基督嘅門徒。所以教會就係咩啊？教會就係耶穌基督嘅門徒嘅聚集。我哋都係耶穌基督嘅門徒。門徒就要做咩啊？做聽從佢嘅老師，就係耶穌基督嘅吩咐。所以我哋嚟就係要聽從耶穌基督嘅吩咐，然之後去實踐。呢個就係我哋聚集同埋過我哋嘅生活嘅目的。上次頭先我講咗啦，我哋之前9個月講咗8福。咁8福就之所以重要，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啦。呢個係耶穌基督佢出嚟傳道嘅時候，最開篇講嘅8件事。呢個係耶穌基督嘅教導嘅一個好主要嘅部分，可以話係佢嘅重心，可以話係佢嘅核心。佢係教導緊人一個理想嘅人生係點。你要有福，你要被祝福，你要做啲乜嘢嘢？一個理想嘅人生係點嘅？我哋信耶穌好多時候呢，初信嘅時候特別淨係記得傳福音俾我哋嘅人話俾我哋聽，信咗耶穌之後會有啲乜嘢好處？我哋係聽到話信咗耶穌之後得救，死咗之後可以上天堂，免受地獄嘅災難。我哋成日都記得呢啲嘢，所以我哋可能派上嚟，就信耶穌啦。但我哋好少係因為明白耶穌基督嘅教導而信耶穌嘅。我細個就成日都自己問自己啦，我信耶穌係唔想落地獄啫。咁其實耶穌基督教佢啲徒弟教咗啲乜呢？12使徒跟佢，因為聽佢教咗啊嘛。咁到底佢教咗啲乜呢？係嘛？人哋信佛教嗰啲好知道佛祖教咗啲乜？點解我哋信耶穌嘅？你問你耶穌基督教咗你啲乜啊？個主旨係乜嘢啊？8福先講咗耶穌基督嘅教導裏邊，認為理想嘅人生係點㗎？理想嘅人生係點㗎？就係跟從上帝，令你自己嘅生命變化，然之後按神嘅心意改變自己同埋世界。我哋喺呢一度就要改變自己嘅生命，嚟到改變呢個世界。理由都好簡單好直接。點解啊？你問翻我哋人生在世苦困，係咪啊？只要我哋有嘢想要，我哋就永遠焦慮，永遠恐懼，得到
未得到不滿足，得到又怕失去，到真係失去嘅時候，我哋有痛苦，係咪？我哋困苦係因為我哋犯罪，我哋冇行神嗰條路，同埋因為呢個世界墮陷。所以如果你要擺脫呢啲苦痛，你要點啊？改變自己，唔再犯罪，同埋改變呢個世界咯。所以八福要我哋改變自己，改變世界，正正就係解決我哋嘅苦困嘅關鍵，好合理嘅。所以主耶穌吩咐我哋點啊？遵行佢嘅話，改變自己，改變世界。而生命嘅改變，使我哋更有能力去遵行佢嘅話，係咪？好簡單，你成為好樹，自然結好果子。耶穌基督要嘅係生命嘅改變，唔只係做啱啲咩事，係做啱嘅咩人。你要成為某種人，你要成為見到婦女都唔會動淫念嘅人，你要成為見到任何人都真誠對待嘅人，你要成為嗰啲你明知呢個人傷害你，你仲要為佢禱告嘅人。你要做呢種人，唔係普通人。生命嘅改變由咩開始啊？我哋講八福嘅時候，由虛心開始，由心靈嘅貧窮開始，由知道自己做乜都唔可以安頓自己嘅生命開始。你就知道唯有跟從上帝，你就承認你只有跟從上帝先至能夠安頓你嘅生命開始。既然係咁，十誡就好重要，因為十誡講嘅就係點樣跟從上帝。十誡就係上帝教導以色列人點樣同佢相處嘅規範，掌握其中嘅精神就係跟從上帝必須嘅功課。咁可能你就會問啦，十誡舊約嘅誡命嚟㗎噃，我哋新約時代係咪仲要守㗎？有好多人應該話係啊，唔使守㗎啦，要守我哋就大鑊啦。你哋諗下，如果我哋仲要守舊約嘅誡命，我諗我哋呢度就冇弟兄㗎啦，全部都要實行割禮。即係而家我哋洗禮就得啦，浸濕你啫最多。跟住你話唔係啊，信耶穌要行割禮㗎，即係本來都想信㗎啦。大家話個牧師講話你想信就最好啦。而家我哋就問你諗唔諗住受洗啊？如果你話我哋要守舊約，個牧師就同你講話幾時同你行割禮啊？哪怕都割一割，聽講要瞓一個星期醫院㗎啦呢啲啊。咁啊，我哋起碼冇守嗰樣先啦，係咪先？所以我哋話我哋唔使守㗎啦，係咪啊？又有聖經經文支持㗎噃，就係頭先我哋啱啱讀嗰段啊，哥羅西書嗰段啦。你們既受洗嗱，唔使行割禮㗎，受洗得㗎啦。啊，受洗與他一同埋葬，也就在此與他一同復活，都因信那叫他從死裏復活的神的功用。你們從前在過犯和未受割禮嘅肉體中死了。啊！即係我哋作為未受割禮嗰啲死咗㗎啦，所以唔使再受㗎啦。神赦免咗你哋一切嘅過犯，就叫你哋與基督一同活過來，又塗抹了在律例上所寫攻擊我們、有礙於我們的字據，把它撤去。嗱，就係將嗰啲律例啊全部抌咗啦，釘在十字架上。即係話啲律例同耶穌基督一齊釘咗上十字架㗎啦，冇㗎啦。所以不拘在飲食上或節期、月朔、安息日，都不可讓人論斷你們。呢個係保羅對哥羅西書嘅外邦信徒講嘅，即係話佢哋唔係猶太人，佢哋唔守安息日，佢哋唔守節期，就俾猶太人嘅信徒攻擊話：點解你哋信上帝又唔守安息日啊？我哋世代都守，做乜你哋唔守啊？保羅就講話唔使守啊，嗰啲釘晒上十字架㗎啦。簡單講就係咁樣樣，係嘛？咁你話好咯，唔使守咯，自由咯，做乜都得咯。咁又唔係喎，係我哋唔使按具體條文嚟守十誡，但係唔表示十誡背後嘅精神係唔重要嘅。相反，主耶穌強調佢嚟唔係要廢掉律法，乃係要成全律法。大家留意成全呢個字啊 ，peru 陣間會再出現。
佢仲話信徒嘅義如果唔勝過法利賽人嘅義，就唔能夠入天國。即係我哋守律唔單止要守律法，仲要守得好過啲法利賽人。哇！你就知道啲法利賽人守律法係守到幾嚴謹啊！佢真係照字面解㗎。一講話守安息日就係喺安息日嗰日，什麼工都不能作。佢哋即刻就驚啦！哇！什麼工都不能作，咁我起身煮早餐俾啲仔女食，算唔算做工啊？係嘛？後來到咗現代，我哋有 lift 撳 lift， 算唔算做工啊？後來發覺算啊，所以紐約好多人要揾人揸 lift 㗎。如果唔係你自己要撳 lift，就算做工㗎啦。跟住咧，好多時候香港仲有位女士咧，香港人嚟嘅喎，咁啊嫁咗個猶太人，咁啊結果信咗猶太教，咁啊喺香港嘅守安息日，佢每逢安息日即係星期五咧嘅夜晚咧，就會去半島酒店租間房，咁啊自己唔煮早餐，唔煮晚餐，乜餐都唔煮㗎啦，禁食就任何飲食咧都係靠 room service 㗎啦，即係就真係唔做，真係乜都唔做㗎啦，要咁，係咪要咁樣咧？到底點樣先叫做守到安息日咧？就成為佢哋當時好重要嘅條文嘅嗰啲規限，好怕守唔到，做錯嘢。又譬如啲咩咧？洗碗啊！律法有講明洗碗洗裏邊幾多次，洗出邊幾多次咁樣嘅。但係馬上嘅問題就係點叫做出邊，點叫做入邊先？我有個碟，你點分出邊入邊啊？但係碟嘅上邊就叫入邊，碟嘅下邊叫出邊啊。同埋個碟唔係完全平嘅，佢有條邊仔。咁嗰條邊仔算唔算嘅裏邊？算唔算裏邊定出邊啊？條邊要幾高至算係邊啊？呢啲全部都變咗係佢哋要討論嘅問題。你要守律法守得專家過呢班守律法嘅專家，難度非常高，冇可能。耶穌話：我哋守律法要守得我哋嘅義啊，唔好話冇叫我哋守律法。我哋嘅義啊，如果唔勝過呢啲法利賽人，就入唔到天國。哇！咁我哋係咪要做晒呢啲嘢啊？唔係，主耶穌嘅意思好清楚。佢嘅意思唔係要好似法利賽人咁按條文守律法，並且守得更加緊，而係唔好似法利賽人咁，淨係按條文去守律法，而冇掌握到律法背後嘅精神。要超過我哋法利賽人，就要從精神上掌握律法。你喺精神上掌握律法，你就明白神嘅心意。關鍵係明白神嘅心意，然後心悅誠服咁樣去實踐，咁就叫守律法啦。你要心悅誠服咁去實踐。譬如守安息日，律法必須要喺一週嘅第7日，即係星期幾啊？星期六。星期日咧係一週嘅第1日。我哋基督徒點解星期日做崇拜啊？係因為耶穌基督係星期日復活嘅，所以我哋紀念主耶穌嘅復活，我哋星期日做崇拜，並且用崇拜嚟開始我哋一週嘅生活。今日係今個星期嘅第1日，一個星期嘅第1日，我哋選擇以敬拜上帝開始。我哋唔係用敬拜嚟結束我哋嘅週末啊！我哋係用敬拜嚟開始我哋一週嘅生活啊！呢個係我哋基督徒嘅做法。我哋冇守律法嘅喺呢一度，大家唔好以為我哋守緊律法啊！除咗安息日會嘅弟兄啊，安息日會就堅持守律法，就變咗要星期六，佢哋星期六聚會啦。OK， 佢哋星期六就聚會啦。嗱，如果按律法咧，我哋就星期六乜嘢工都唔好做。但係只要你一旦掌握咗安息日嘅精神，安息日嘅精神係乜嘢啊？就係要靠信心進入神嘅安息。你幾時都做得嘅呢樣嘢，你唔使特登揾一日嚟做㗎。呢度希伯來書4章2至3節，馬太福音11章28節有講㗎啦。不過我哋冇時間唔仔細講呢度。咁就唔在乎係咪星期六㗎啦。所以我哋要掌握個精神。嗱，所以10誡嘅要求，10條誡命
喺新約其實有齊噶，冇少到噶，而且更加重視精神，唔係重視嗰個條文。我以下有一個表俾大家睇下，睇新約聖經邊度有顯示10條誡律嘅要求。我本來話俾大家睇，自己睇下就算啦，唔使逐個講。但係有人同我講話冇啦，逐條都講一講啦，咁大家有個印象會好啲。咁我覺得都係嘅。第一條，除耶和華以外不可有別的神，好清楚啊！耶穌基督自己講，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跟住6章24節馬太福音話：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係咪啊？你只能夠侍奉一個上帝。第一誡，第二誡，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意思唔係唔可以拜觀音啊，唔可以拜土地啊，拜關公啊呢啲，係連耶和華神都唔可以為呢個耶和華神雕像，係任何像都唔可以雕。意思個精神係乜嘢啊？唔好企圖用感官掌握上帝。所以佢好清楚噶，彼得前書講話1章8節，你哋雖然冇見過神，依然愛佢。約翰一書講咩啊？從來冇人見過神，冇用眼噶，唔眼睇噶，唔感受到噶。但係我哋依然彼此，我哋如果彼此相愛，神就喺我哋裏邊，係咪？唔好雕刻偶像。第三，不可妄稱神嘅名。馬太福音5章34節，什麼誓都不可起，不可指着天起誓，因為天是神的座位。6章9節講話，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我哋要重視神嘅名，唔好攞神嘅名嚟招搖撞騙。OK， 嗱呢個我哋下次當我哋講到呢度嘅時候，我哋會仔細再講。守安息日頭先講過啦，關鍵係乜嘢啊？唔係邊一日你唔做嘢，而係你有冇信心進入神嘅安息。希伯來書講得好清楚，一個人冇辦法進入神嘅安息，冇辦法平安。信咗耶穌咁多年覺得唔平安，冇辦法喺神裏邊得到安息。耶穌又話：凡勞苦擔重擔嘅嚟我呢度，我就令佢得安息。但我從來冇安息過，我一日到黑都擔心我個仔，擔心我丈夫，擔心我嘅前途，擔心我死咗之後點算，好多嘢我都擔心，冇辦法安息。希伯來書俾呢個現象嘅關鍵評語係乜嘢？係因為你唔信，所以你冇辦法進入神嘅安息。信心係關鍵。我哋去到嗰度嘅時候會睇孝敬父母。呢家我識啊，中國人孝敬父母最緊要。但係原來又唔同㗎。以弗所書6章1節，要在主裏聽從父母，這是理所當然的。精神係乜嘢啊？個精神唔係就咁孝順父母，係要透過學習對父母嘅順從，順從一個你睇唔到嘅上帝。你連睇得到嘅父母你都冇辦法順從，你點順從一個你睇唔到嘅上帝？第6，不可殺人。馬太福音5章22節，凡向弟兄動怒的，難免受審判。關鍵係對他人嘅憎恨，你要除滅對他人嘅憎恨。你係咪真係喐手殺咗人係其次嘅，關鍵背後嘅精神係你有冇憎恨。我哋要除滅嗰啲嘢，不可奸淫，不可奸淫。馬太福音5章28節，凡看見婦女就動淫念，呢個人心裏邊已經同佢犯奸淫。其實關鍵嘅精神係乜嘢啊？你要喺現世對一個人忠貞，透過學習同呢個對呢個人忠貞，你先至可以對一個你睇唔到嘅上帝忠貞。所以喺聖經裏邊有好多嘅經文都係以夫婦嘅關係嚟到去描述人神嘅關係。教會係邊個嘅新婦啊？基督嘅新婦。不可偷盜。以弗所書4章28節，從前偷竊嘅唔好再偷，總要勞力親手做正經事，就可有餘分給那缺少的人。呢度我冇時間詳細講，關鍵係就可有餘。原文係冇個餘字嘅，你做嘢你就有錢，唔係剩翻嗰啲錢分俾人，係你有嘅所有錢都要捱嚟分俾人。呢度講緊嘅不可偷盜嘅精神係，我哋要承認所有嘢都係屬於上帝嘅，擺喺你袋裏邊嘅都係上帝嘅，你唔可以任意用。如果連你自己口袋裏邊嘅你都唔可以任意用，
你可唔可以任意攞人哋口袋裏邊㗎？呢個係不可偷竊背後嘅精神。去到嗰個時候，我哋會仔細再講。不可作假見證陷害人，原文冇陷害人幾個字嘅。關鍵係乜嘢啊？你哋嘅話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再多講就出於那惡者。關鍵係我哋要成立，我哋要建立一個誠信嘅群體。喺呢個群體裏邊冇欺詐，讓世人見到一個冇欺詐嘅群體係點樣樣。呢個咁樣嘅冇欺詐嘅群體就反映上帝嘅完全真實。我哋喺世上係基督嘅身體，基督係上帝。我哋作為基督嘅身體，就要反映上帝嘅特性。上帝裏邊冇欺詐，我哋中間唔可以有欺詐。呢個係不可作假見證嘅精神。去到最後，不可貪戀別人的東西。馬太福音話：你哋沒有祈求之先，你們所用的，你哋呢個父都知道。你個財寶喺邊度，你個心就喺邊度。不可貪戀其他人嘅嘢。繼續講到底，係你有冇喺上帝裏邊攞到你嘅滿足？你點解貪啊？你唔滿足咯？你嘅滿足應該喺邊度嚟啊？喺上帝嗰度嚟。所以大家睇到啦，10條誡，好多人嘅講法都係頭5條係人同神之間嘅關係，頭4條係人同神之間嘅關係，第6條孝順父母打後係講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其實都唔係咁噶，10條都係人同神嘅關係，10條都係人同神嘅關係，只係後6條係透過人嘅關係嚟到去表達同神嘅關係啫。OK， 咁呢啲我哋去到後來我哋會再仔細講。嗱，所以最後一個就係頭先保羅喺羅馬書13章9節度講嘅，凡事都不可虧欠人，唯有彼此相愛，要常以為虧欠，因為愛人的就咩啊？完全了律法。Peru， 耶穌基督講話佢嚟係成全律法，嗰個成全嘅字同完全係同一個字。Peru， 即係話律法係點樣被圓滿㗎？點樣被完成㗎？保羅喺呢度講啊，愛完成呢個律法。所以像那不可奸淫、不可殺人、不可偷盜、不可貪婪，或有別的誡命，都包在愛人如己一句話之內。所以我哋見到新約係點啊？佢將10誡裏邊其中5誡列咗出嚟，仲講話包埋其他誡命。其實個重點喺邊度啊？背後嘅精神係乜嘢啊？乜嘢可以成全呢啲律法啊？愛就係個關鍵。嗱，所以我哋見到咩啊？有咗新約嘅光照，有咗新約嘅啟示，我哋可以更深入了解10誡嘅精神，明白神嘅心意，更加知道應該點樣用一個點樣嘅心態嚟與神相處。OK， 好啦，呢個就係我嘅導論啦，即係 introduction 啦。我哋今日開始講，今日我真係要講噶啦。我哋今日講第1誡，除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出埃及記20章3節，你話有幾難明啊？呢句使你解，得一個上帝，唔拜佢拜邊個啊？係咪？我仲問點解咧？點解我只可以拜呢個神，唔拜得其他神啊？如只敬拜耶和華，如果個理由係因為耶和華係唯一嘅真神嘅話咧，咁就太簡單啦。而且我哋仲有經文支持添，得一個神㗎咋。通常咧就引邊句咧？就係引申命記6章4節。以色列啊，你們要聽，要話我們神是獨一的主啊，獨一的主，得一個嘅啫。即中文睇嚟就係咁樣樣噶嘛，係嘛？唯一嘅神。但係咧呢一句咧原文唔係呢個意思嘅，其實中文譯得咧有少少偏差嘅。佢唔係咁嘅意思，佢唔係咁嘅意思。我哋下次講第2誡嘅時候咧，可能我哋會翻嚟呢一句。但係今日我唔仔細講啦。但係呢句唔係咁解嘅。佢而家唔係講緊話耶和華我們的神是唯一的神，佢唔係。佢原文嘅講法係耶和華我們嘅主係一，耶和華係一。咩叫係一啊？佢唔係話唯一喎，佢話佢係一。點解啊？我哋下次再講。
但係佢而家呢度唔係講緊耶和華係唯一，因為佢真係唔係唯一啊！話耶和華係唯一嘅神係咩意思咧？呢個世界係咪除咗耶和華之外就冇其他神啊？唔係喎，聖經裏邊都記載咗好多其他神嘅喎，係嘛？有巴力啦、亞斯他錄啦、大袞啦，係嘛？每個文化傳統裏邊都好多神噶，係咪？我哋見過啊，係嘛？而且佢哋對啲神都好尊敬噶。我識個朋友咧，佢拜觀音嘅，佢尊敬觀音到個咩地步咧？佢拿個觀音像咧，日日同佢沖涼嘅，真係好尊敬噶，抹噶，佢充滿著愛意咁抹個觀音像噶，咁睇嚟好似有好多其他神啦，但係你會話啦，呢啲都係假神，唔存在嘅，所以拜佢哋都係多餘，所以我哋只能夠拜耶和華。但係聖經係咪咁講？而家關鍵聖經係咪咁講咧？睇嚟有啲係假嘅，好明顯，但係有啲好似聖經都當係真嘅噃。睇嚟有啲係真嘅喎，佢哋係靈界嘅存在。大家留意，古希伯來文裏邊指神嘅呢個字咧叫 Elohim。Elohim 呢個字咧就唔係淨係指耶和華嘅，佢指好多其他靈界嘅存在嘅。OK， 譬如咩嘢咧？創世記6章2節，神的兒子們看見人的女子美貌。神的兒子們有好多種解釋啦，但係而家一個比較主流嘅解釋，神的兒子們係講緊天使，講緊天使，一啲好高級嘅靈體。OK， 咁仲有咩經文支持呢個睇法啊？約伯記1章6節，有一天神的眾子，同樣嘅字，神的兒子，神的眾子，同樣嘅字，侍立喺耶和華面前，撒但也來在其中。撒但都係神嘅眾子之一。有可能有一種解經嘅方法係咁樣睇嘅，有可能上帝係有好多呢啲眾子，咁佢哋咧喺巴別塔事件，大家記得巴別塔事件啦，辯亂口音，人類本來就係講一種話嘅啫，但係上帝見佢哋咁囂張跋扈，就將佢哋嘅口音變亂，每個人講嘅嘢開始唔同啦，唔同嘅語言就造成咗唔同嘅民族啦，咁就將呢啲民族分別擺喺世界嘅唔同地方，跟住咧就喺呢一個申命記32章8節嗰度咧有咁樣嘅記載，至高者上帝啦，將地業賜給列邦，將世人分開，就係講緊巴別塔嘅事。就照神的眾子，頭先我哋提到神的眾子嘅數目，據聞係70，有講法係70，訂立萬民嘅疆界，將呢個世界唔同地區、唔同嘅民族有一個神嘅眾子嚟到去管嗰個地方嘅，而耶和華嘅份就係以色列人，上帝自己管返以色列。OK？所以點解話以色列係上帝嘅產業啊？係呢個意思。其他啲分咗俾其他嘅佢嘅眾子嘅，所以先至喺唔同嘅地區有唔同地區嘅魔軍嘅。呢個就喺但以理書10章20節裏邊提到嘅，提到就波斯嘅魔軍同埋呢個希臘嘅魔軍。嗱，咁呢啲咁嘅靈界嘅存在，唔理你嗰個解經點解啊，聖經係明顯有記載。而佢哋咧，亦都係擔當緊一啲神嘅角色嘅，所以睇起嚟唔同民族有唔同嘅神喺聖經裏邊都承認嘅。但係至高神依然係上帝，呢啲其他嘅神都係神嘅眾子，都係上帝創造嘅，佢哋係被造物，佢哋唔係創造者，係依然唔同嘅。所以神就可以站在權力者嘅會中，喺諸神中。諸神中，聖經裏面講到有一大堆嘅神去審判呢啲唔同地方嘅神。呢個詩篇，所以只可以那麼只可以以耶和華為神，係因為佢係獨一嘅至高嘅創造主，係咪？因為佢係至高嘅創造主，因為佢創造一切，所以我哋拜佢。即係話係我哋承認有其他神嘅，但係耶和華係唯一嘅創造主，所以即使有其他神都好，我哋都淨係拜嗰個創造一切嘅，係咪咁啊？係咪有咩原因啊？因為如果敬拜耶和華係因為佢係獨一嘅，咁即係話咩啊？即係話咧，好似你咧兩個人一男一女
喺個荒島上邊困住咗，得你同佢嘅啫。如果個女人要嫁人嘅話咧，佢就淨係可以嫁嗰個男人嘅啫，因為佢係獨一嘅真男人，冇其他男人啦。你被逼只能夠嫁佢嘅啫。咁呢種嫁法咧，就唔多只係出於愛嘅，只係出於無奈嘅。好無奈得你一個，我能夠嫁只能夠嫁你嘅啫，係為勢所逼嘅。我哋信上帝，如果嘅原因係因為得一個創生萬物嘅神，我哋唔信佢唔得嘅話，係咪亦都係一個好無奈嘅表現呢？呢個可以係一個理由嚟嘅，但唔係神所講嘅理由。神要你跟從佢，單單侍奉佢，唔係因為佢係獨一嘅，係佢係獨一嘅，但唔因為佢係單單獨一嘅，你所以要侍奉佢。神所提供嘅理由係乜嘢啊？就係頭先我哋讀嘅出埃及記20章3節之前嗰一句，20章2節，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曾將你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所以你哋只能夠敬拜我，唔可以有其他神。點解你只能夠敬拜我？唔係因為我係獨一嘅，係因為我將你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所以神喺度講緊乜嘢啊？我唔係任何一個好有能力，所以你主動投靠嘅神。我係主動將你從為奴嘅狀態解放出嚟，讓你喺俾仇敵追趕嘅時候拯救你，喺曠野養活你，唔停咁用神蹟帶領你嘅神。我係愛你嘅神。當神同佢講話，我將你從埃及為奴之家領出嚟，其實就係講緊呢句說話。我唔係一個好有能力，我係唯一嘅最大嘅神。你唔信我，仲信邊個啊？得我咋？佢唔係咁講緊。如果係咁嘅話，就係你主動投靠我，因為你除咗我，你冇得投靠啦嘛。調翻轉，你大把選擇，大把神喺度。係我主動將你從為奴嘅狀態解放出嚟，我解放你、拯救你、養活你、帶領你，我係愛你嘅神，所以你要用愛回應。所以單單侍奉耶和華唔係一個聰明選擇嘅結果，唔係因為以色列人好醒揀啱神去信，唔係人嘅能力。係上帝嘅主動，不是我們知道他是創世嘅主宰，全知全能全善嘅上帝，跟從佢一定係最幸福嘅，一定冇死噶啦，所以決定跟從佢。唔係，如果係咁嘅話，耶和華只係喺眾多偶像中勝出而已，因為你真正拜嘅係你自己。點解拜耶和華？佢最勁，跟佢我最幸福。所以去到最後，你係追求緊乜嘢啊？追求緊自己嘅幸福，所以我拜耶和華。咁點解你唔拜關公唔拜觀音啊？因為佢哋唔夠耶和華勁。咁點解你揀耶和華？因為我咁樣最幸福。咁即係話去到最後，你跟緊邊個啊？你跟緊自己，你拜緊自己。拜上帝以外嘅任何神，之所以係拜偶像，係因為嗰啲偶像能夠滿足你嘅需要。如果你連拜耶和華都係為咗滿足自己嘅需要，你係將耶和華變成其中一個偶像。You make God an idol， 唔好將上帝變成偶像。Don't make God into an idol。神願意我哋因為知道佢愛我哋而願意只跟從佢。神都唔係話我最勁所以你跟從我。神話我領你出嚟，我愛你哋，我主動揾你哋，所以你哋跟從我。到咗新約，神願意我哋都以呢種態度嚟跟從佢。唔係因為我哋怕地獄嘅火，唔係因為我哋為咗得到天上嘅賞賜，唔係因為神係全能嘅，所以喺任何情況底下都能夠保護我，
領我出離開一切嘅苦困，而係因為佢願意為我死，將我從罪同死亡嘅奴役拘禁中釋放出嚟，要帶領我哋走真正自由、有尊嚴、豐盛嘅生活。佢深深嘅愛着我哋。羅馬書5章6至8節，我哋點知上帝愛我哋啊？係咪我哋唱詩祈禱嘅時候，上帝俾種好溫馨嘅感覺，你話佢愛你啊？唔係，聖經好清楚講，我哋點知上帝愛我哋啊？因我們還軟弱嘅時候，即係我哋仲係做罪人嘅時候，即係我哋仲乞緊神憎嘅時候，基督就按所定嘅日期為罪人死，為義人死，或者是少有的，為人死，或者有敢作的。唯有基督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嘅愛就此向我哋顯明。聖經向來都係點樣界定神對人嘅愛？神為人做咗乜？喺舊約係領佢哋出埃及，喺新約係為我哋死。點樣講人對神嘅愛？人對神嘅服從。神愛人係為人類做好多嘢，照顧人。人愛神係人服從神。情感係之後由呢一度衍生出嚟嘅，唔係直接只係一種情感。唔好追求情感，追求睇返上帝對你為你做咗啲乜。係啊，我哋與神相和，因信稱義，能得永生，都係好嘅，係人類唯一嘅盼望添。呢個係好多人願意信主嘅原因，都係我信主嘅原因。但係十誡嘅第一誡話俾我哋聽乜嘢啊？神更加願意，神希望我哋因為知道佢愛我哋而單單侍奉佢。而上帝係咁樣同我哋講緊嘅，除咗我以外，你唔可以有別的神。嘅精神在於，我哋單單侍奉耶和華，係因為單單耶和華係愛我哋嘅神。呢個世界上真係唔止耶和華一個神嘅，有好多其他神嘅。有冇一個為你死？有冇一個話愛你？只有自稱係即係話係神，自稱係獨一嘅創新神嘅，真係都唔止一個。但係對人類示愛嘅，就只有我哋嘅神。喺新約，神對人嘅愛就更加明顯啦，處處強調彰顯神點樣去愛世人，更加強調我哋愛係因為神先愛我哋。我哋如果以愛回應，單單侍奉佢，就係實踐緊第一誡嘅精神。我哋而家問自己，我點解信耶穌？真係問，我點解信耶穌？係因為讓自己得更多嘅福？如果係，你將上帝變成偶像，你真正信嘅係你自己，你真正嘅神其實係你自己。咁你值唔值得愛自己多過愛上帝啊？你諗下，你自己有幾愛你自己啊？你愛你自己多，定係神愛你多？好簡單，你願唔願意為自己上十字架？我話俾你聽，你只要俾我釘喺十字架上面痛苦6個鐘頭，我俾你永生，捱6個鐘得㗎啦。我俾你永生，你制唔制？你制唔制？為你自己，博叔都領頭，我都領頭。你自己都未必制啊！你自己都未必肯喺十字架上面釘6個鐘啊！喂，釘上去之前仲要俾啲狗尾鞭到自己變免治牛肉㗎喎，變咗免治牛肉再釘上去喎，鞭完釘完有永生㗎啦！耶穌佢本來就有永生，佢唔使嘅，佢為咗我哋做呢一切。你愛你自己多，定係耶穌愛你更多？
你喺每一次做選擇，跟耶穌定係跟自己嘅慾念嘅時候，諗翻起我哋仲做罪人嘅時候，耶穌為我哋做咗啲乜嘢？永遠選擇上帝，放棄自己嘅慾念，呢個就叫做活祭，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呢個係我哋咁樣侍奉係理所當然的。願神憐憫我哋，幫助我哋深深體會佢對我哋嘅愛，並且作出理所當然嘅回應。我哋禱告，感謝上帝。主耶穌，我哋天上嘅父，親愛嘅聖靈，感謝你俾我哋聖經，感謝你賜下聖靈，讓我哋清楚明白你嘅意思，讓我哋清楚明白你對我哋嘅心意。憐憫我哋，因為我哋係罪人。幫助我哋，願意我哋緊緊因為你嘅愛嘅緣故，跟隨你，做你忠心嘅僕人。懇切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阿們。